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ardseeker 嘅 channel， 係啦，今日咧就嚟開呢個 MTG 係啦，咁咧 MTG 事隔咁多年咧，就終於重返呢個洛溫啦 Lawrence， 咁都好多好矚目嘅卡嘅係啦，咁同埋金蛋都係有呢個number 啦，同埋好似都幾貴係啦，都幾有價值嘅，咁希望抽得中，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唔講咁多廢話嚟啦。咁今次嗰個畫風都幾靚嘅，咁紫色為主軸啦，跟住咧，哇，同埋個包裝都唔錯，係啦，咁即管拆下啦。咁今次都相當之精美。好啦，咁今次咧都係有呢個主題嘅 basic land 啦，跟住下一張睇睇啦。哦，唔錯嘅結界。閃卡都唔錯，咁礦圖，第一包完，今次都有呢啲 showcase 啊，同埋閃啦，同埋一個 Malphite token， 好，第一包完咗。好似有嘢出喎嗰邊，係啦，除咗兩位朋友仔同我哋幫手開嘅，睇睇先啦。今次咧都係有 read 到呢個嘅 shortland 啦，係啦。咁好似係咪有50個畫？仲有啊，仲有一個，咁同一個嚟嘅，600 short， 咁2畫啦，係咯，咁都非常之靚，係啦。礦圖啦 ，Elf， 同埋好前後 flip 過呢張，後面係黑色 Elf， 好似都唔錯。係喎，原來今次啲畫佢係前後咁樣嘅，日夜咁嘅，咁就可以俾你選擇嘅，咁都好唔錯。同埋回饋翻啦，呢張開到都唔錯嘅，呢張揀出嘅時候就揀2啦 ，instant， 咁create 有個 token， 跟住然之後咧仲可以抽2張卡啊咁樣，咁3揀2，哇，非常之強力嘅卡牌一張，唔錯。哇！金色嘅龍啊，金色嗰條龍啊，咁飛機係啦，哇，可以 copy 呢個 instant sorcery， 唔錯。仲有呢個貴嘢，值得矚目，金色係啦，哇 ！spell 唔俾卡，好勁，係啦。哇勁啊！呢個 Malphite 其他 tap creature 有呢個 indestructible， 3分嘅3/4，哇！咁啲體質都係非常之 good 啊。跟住呢個4分嘅係咪鹿啊？定兔仔？鹿嚟啊，元素鹿。咁所有 creature 有 haste 啊。壓卡都唔錯。有 hit， 底面反面，勁卡金色都係比較注目嘅卡牌，係啦。後面，
哇！今次啲閃都做得唔錯，係啦，啲畫風都幾好。哇 ，Swarm 都幾靚啊呢張。哦，都係前後 flip 喎呢張。呢個哥布林 Warrior。呢邊就開到個二畫同一張二畫，係啦，都唔錯。喂，今 set 都比較注重嘅嗰堆雙色元素。二幅係啦。哇！我都開翻張二畫同一張出嚟，高布林。喂，閃！喂，哦，呢個 Malfoy。哇！佢話打個攻擊雙方強大啊，但係佢淨係打我300。唔錯。上次我聽到呢個仲有閃嘅龍。有閃嘅龍開到。今 set 都係妖精做主題啦 ，Malfoy 啊、元素啊嗰啲。上次我聽到呢啲暫時都還好勁。呢個都冇火點動啫嘛，同樣叫老仔。呢個就係嗰個係咪 Commander？Commander 係啦，就嗰個 Commander 嗰個五色嗰個元素係啦，都幾強力嘅。另外一隻 Commander 都唔錯嘅。喂 Planeswalker 阿 Jari 咁啊唔錯啦都。我都有 Special Guest 係啦。係啦。唔錯 ，Special Guest， 呢邊都開到個 Special Guest 喎，呢位朋友仔，唔錯。Art card， 好呢邊，紅藍嘅 shot 係啦，日頭嘅，夜晚。OK， 唔錯。我呢邊出咗第一個日畫嘅呢個龍啊，係啦。咁啊呢個版本咧，除咗呢個版本普通閃之外咧，仲會有碎閃嘅版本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日本畫師畫㗎啦。咁呢條龍都係非常之靚。好，呢邊就開到，都係開到一張嘅，係啦，唔錯。Art card， 金籤喎，我攞翻過嚟先個頁。就係呢個啦，今 set 比較觸目嘅卡啦，就係呢個可以 flash up 嘅11 Flurry 係啦，咁啊喺 upkeep 嘅時候就可以扣一血生隻11嘅 Fairy 啦，咁非常之好，都唔錯。呢邊又開到 Sorry， 係 Special Guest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次係藍白地啦，佢用金輪用過嘅，係啦，咁啊夜晚嚟嘅呢個，日頭喺度，係
係啦，咁啊非常之好。誒 special guest， 哇勁啊！呢個 Other Elf Control 加1，跟住然之後，每當我出呢個 Elf spell， 仲可以俾一個綠色，咁啊抽1，咁非常唔錯。Oops， 呢個今次呢個元素，咁啊入台就有6個減1啦。跟住咧就每當有嘢入墳，就會掹一個咁樣咧，之後會越嚟越大隻嘅，哇都唔錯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就快進啦。好，喂，今次呢個係啦，有呢個祈福啦，可以 tap creature 去俾錢啦。跟住然之後咧。就可以嗌一個獸 type 咧，跟住然之後咧就炸晒，係啦，就炸晒嗰個丟唔係 ，sorry， 係所有 creature 嗰個嗌嗰個種族咧就會造成嘅傷害咧就 double， 咁啊非常之好嘅。好 art card。呢邊咧都開到紅黑，咁啊日頭啦，同埋夜晚嘅。喂，哇！有開到閃喎，唔錯。OK。喂，閃黑綠嘅 shot 啊，係啦，哇，日頭嘅樣啦，跟住佢後面咧同一張卡嚟嘅，咁啊夜晚，哇呢一張真係好靚啊！一箱即係呢張靚啲，好靚啊個樣。呢張就開到幾得意嘅，係啦，呢個紅藍嘅都比較注目嘅呢個。點出嚟行啊？幾得意嘅。飛碟都幾得。哇！閃捽頭佬。放低先，呢個真係紅。啱啱嗰個白卡嚟嘅，紅藍呢個印度閃避大作閃嘅，唉。呢個佢冇着衫。喂，入翻個套先呢個。再嚟。佢冇着衫。嚟。喂，呢邊又開到日畫，係啦。哇！哇，好正！條脷好撚色情啊，個波係啦，入翻個圖先。開到日畫呢個祈福啦、黑啦，咁啊揀嗰個 teacher type 啦，跟住咧就墳裏面所有嘅你嗌嗰個 creature type 咧，咁就會上翻場嘅，咁啊非常之強力嘅一張死者蘇生係。special guest， 哇！呢個3蚊抄結界嘅 sorcery 係啦。哦，知道啦。咩 I 字頭嗰張挑塔啊嘛。係啦，嗰張挑塔。係啊。我俾錢你㗎。好 ，last pack magic，last 一包啦。中唔中 number 就靠呢包，係啦。嚟啊 ！number。喂，有9蚊打波。碎閃！真閃！喂，未開機啊，繼續。喂，呢邊好似有大 hit 碎閃，會唔會係？
碎閃啊！似係啦，似係啊，真係碎閃啊！綠色嗰位，綠色高聽頭，喂4-2嘅喂，佢高聽打喎，大佬4-2嘅喂，高聽打嘅喂，鏟咗佢跌咗跌咗佢，都靚哇！新嘅啫，嚟其他嘢有 ID 同埋咩成個哦，公聽打就開心啲，都好。食飯食飯抵請食飯。食飯咧，你自己攞住你張卡啦，食飯落嗱，唔要你自助餐。喂，我哋再開冧擺後嘅，係啊，繼續啊，冧擺後邊，俾翻你，好實啊，好實，唉，碎閃俾人開咗啦，咁拿翻先，呢度快過要落我先，落我先，落我先。下條片，係啦。咁大概就係咁多啦，今日就都開咗一箱，係啦，咁都係今次都係 OA 贊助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就上嚟抽下卡啦，係啦，嚟緊都係會有 playlist 啊嗰啲嘅，咁啊歡迎大家上嚟係啦，咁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呢個咋？